Thẳng á, chân chuyển thẳng á. Thẳng cô đấy.冇笑料嘅今次。哇！你睇呢個細佬點滿？你睇呢個細佬，去阿爺度好唔好啊？去阿爺度好唔好啊？使唔使好咁多聲啊？去阿爺度啦，快啲上去啦，好嘛？我10幾蚊打一次㗎，我呢個啊直頭係搶錢嘅呢個電話，我唔敢用。你個貪得意啊！你估真係？睇圖啦，錄緊嘢啊！呢個真係要長大咗。無聊 game。我有嚟過㗎，我揾緊㗎啦，唔好話我冇嚟過啊！知唔知我行條街啊？我而家咧就整緊一套好勁嘅漫畫，佢將會風靡全個地球，就係呢一部著作。而家製作緊，俾大家睇個封面，我嘅魔物時代。呢套《魔法時代》嘅故事係講述一個細路仔小人識咗一個朋友叫小昂，同埋一隻精靈，佢哋合作對付呢個黑暗騎士。途中好多好勁嘅招式，同埋好多有趣嘅事，你一定要睇。每本只係賣50蚊嘅，好平嘅啫，快啲去買啦！我而家簡單咁介紹，我每日都要畫3篇，睇住我畫嘅，呢啲內容大家睇下。哇！有咩介紹都有啊！總共畫咗32，你睇下幾厚？page 32啊！我冇呃大家㗎，我真係有畫㗎。而家明白，我呢個嘅漫畫嘅頁數起碼要達到100，咁先至可以足夠同每位讀者睇足半個鐘。我而家呢短短嘅32頁只不過令讀者
睇咗10分鐘嘅，所以我計過條數，係足夠令你睇足半個鐘，除非你好認真咁睇啲畫工，同埋睇佢啲內容同埋諗下究竟呢出漫畫係講緊啲乜嘢，記住去買啦！拜拜啊！拜拜啊，同我揸架爛鬼寶馬，我話你第日揸寶馬㗎啦，你睇佢寶馬豬啊哥，揸到瞓着覺啊！抽睇啊抽睇啊！抽睇。唔開心嘅你玩到。玩你變態㗎！真係啊！你咁變態去影